歡迎大家收睇由傑哥同敏儀主持嘅《GM 看世界》。傑哥上個星期咧，我哋做一集咧介紹自己嘅一輯啦。咁亦都好多嘅觀眾咧留言咧，好感興趣。點解傑哥你要選擇移民美國？好複雜嗰啲話題。咁我哋今日傾下。好啊。好多人都問我點解移民，其實咧做節目咁耐咧，好多觀眾朋友好有興趣。你以前嘅生活係點㗎？係點解會移民啊？我喺我嘅國語節目裏面大概講咗下嘅，不嬲都做開媒體嘅。咁收尾咧就其實個人事業發展咧都幾好嘅。係。咁點解要移民咧？其實就睇清楚咗你未來嘅前途同埋對仔女嘅影響咧，咁所以決定移民嘅。中國係個咩社會咧？係一個好複雜嘅社會。咁但係改革開放幾十年咧，令到好多中國人喺事業上有所成就、有所發展。呢種成就、呢種發展係令到中國富裕咗。但係咧，中國成個社會風氣嘅變化咧，係令到我自己對下一代好擔憂。所以敏儀係香港人，你89年走嘅咋？係。我開頭以為你係8964嗰陣時走出嚟嘅，係咁啱得咁巧係嗰年係。所以因為你嗰陣時已經離開咗香港，當然你都唔了解中國。其實8964發生之後咧，中國社會發生過好大變化，就係大家知道8964係喺天安門嘅學運被呢個開槍鎮壓，全中國都處喺一個迷惘、憤怒或者係。大家唔知道跟住落嚟會點，於是咧，當時中國社會發生咗一個非常重要嘅變化，就係要深化改革。深化改革好處咩咧？就可以令到更多嘅人有機會賺到錢。譬如講嗰陣時嘅國企改革啦，譬如講嗰陣時嘅對一啲私人企業嘅扶植政策啦。咁當呢啲私人企業、當呢啲國企改革成功嘅時候，佢造就咗一班有錢嘅階層。咁但係呢班人嘅生活點咧？佢對6·4成個發生嘅過程同埋今後嘅影響係咩咧？於是中國出現咗一種嘢咩咧？夜總會。香港人其實對夜總會都好熟悉。當然你嗰個年紀特別女仔唔會知道夜總會。唔會，但係起碼睇戲咧，成日都睇到咩大富豪夜總會。三女啊嘛。香港嘅夜總會咧，其實包括我哋而家喺美國都有好多夜總會。係。美國嘅夜總會同中國當時嘅夜總會咧係完全兩回事嚟嘅。咁中國點解咁多夜總會咧？其實係因為用一種生活上嘅麻醉品，令到中國嘅民眾對政治上嗰種衝突、矛盾、苦惱咧遮蓋咗。呢個政策好成功，所以如果嗰陣時你生活喺中國咧，你會知道成個社會風氣就變咗。嗰陣時我喺大陸做記者個年代，成日笑資本主義國家嘅唔好嘅地方，其中一個就笑貧不笑娼。即係你如果冇錢咧，就會俾人睇唔起。你只要有錢，啲錢點嚟嘅係冇人在乎嘅。當時嘅中國就進入咗呢種咁嘅狀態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就係喺嗰種嘅環境之下生活。OK， 我冇問題。我為咗生活，我會努力工作，自己做咩嘢自己心中有數。但係下一代點辦咧？係。咁所以於是就萌生咗移民嘅念頭。咁我知道你嘅仔仔嗰陣時好細個，你就已經送咗佢出國讀書。我諗而家冇乜幾多人可以做得到，15歲。15歲。初中畢業。真係幾細個。你都要啲大陸咧獨生子女政策。係。細路仔從細就喺好多老人家嘅呢個關愛之下成長。咁其實我嗰陣時係好刻意會同佢灌輸一啲自立啊、自己爭氣啊，唔好享受嗰種溺愛啊。雖然即使係咁講，做父母嘅咧有一個好矛盾嘅地方，知唔知？咩咧？你成日都覺得你唔能夠俾仔女太安逸嘅生活，咁樣會令到佢哋失去咗呢個奮鬥嘅動力，同埋佢個以後適應社會嘅能力。係。但係你夠唔夠膽俾佢刻意咁俾佢過啲受挫折嘅生活咧？唔夠膽，做父母點敢啊？即係你都唔捨得。其實即係最近即係有一個朋友咧，即係大家傾偈都有個話題，就係點樣教育子女。咁有一啲嘅溺愛啦，所謂溺愛，其實有一啲嘅朋友仔女話要買乜嘢，都一定會買。
幾千蚊嘅嘢都買，咁我就覺得係咪過分咗咧？呢啲咪叫黃大仙有求必應咯。咁其實對個細路唔係一件好事喎。絕對唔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因為佢得到太容易咧，佢唔覺得需要唔覺得自己需要好刻苦咁努力，因為得到太容易啦嘛。呢種咁嘅不知不覺潛移默化嘅影響咧，往往會咩咧？譬如講女仔，從細要乜有乜，要一啲奢侈品，父母都俾。一旦佢第日出到社會，佢自己唔能夠有嘅時候，佢呢種咁嘅對奢侈品嘅一種理所當然嘅擁有，會令到佢會諗好多其他嘅辦法。當然，如果佢事業發展好順利，佢有足夠嘅錢，咁佢就係一個好幸運嘅人。但係唔係個個都係發展好順利，唔係個個都事業有成噶嘛。咁點辦咧？挫折咯，我覺得。唔係，佢用邪門歪道去得到呢樣嘢。嗱，呢個就係即係我哋人生經歷當中見到好多。即係其實為咗享樂，為咗物質生活，用邪門歪道。好簡單，男盜女娼係最容易嘅。所以一個社會，當大家對男盜女娼不以為恥嘅時候，我覺得我要離開呢個社會。當時嘅中國就係，譬如講有好多人用所謂嘅私人關係啦、手中嘅權力啦，可以得到好多金錢利益啦，亦都人不惜委身於他人，得到一啲物質上嘅利益。呢個就係所謂嘅，當一個社會進入到咁嘅狀態咧，而大家都不以為恥嘅情況下咧，咁就我覺得呢個社會就好危險啦。所以當時我喺中國生活，物質好豐富。我都唔記得我一個禮拜有幾多日係唔係你想唔想，係你能夠翻屋企食飯嘅。你喺一個生意場上，張老闆約你食飯，你唔去，你得罪張老闆。張老闆約你食飯，你去咗；陳老闆約你食飯，你唔去咧，影響人際關係。咁所以就係叫人在江湖身不由己啊！你要顧及到你身邊嘅一啲，有啲係朋友，有啲係生意伙伴，有啲係你做生意必須要倚仗嘅一啲政府官員。所以無論係你叫佢食飯，定佢叫你食飯，變成一種當時成個社會嘅生活氛圍就咁啦。夜夜笙歌。咁如果我哋呢一代人冇得揀，我哋已經喺呢種咁嘅環境之下，為咗自己嘅事業或者自己嘅生存，你要捲入呢種咁嘅生活，咁你嘅下一代仲可唔可以咁？我認為唔可以。咁所以我仔15歲嗰陣時候咧，咁就送咗佢去紐西蘭。如意算盤咧就係嗱，你喺嗰度讀書，跟住咧就留喺嗰度，咁然後咧我就申請過去。所以當佢高中畢業嗰陣時，其實我哋真係諗住好認真咁諗住去紐西蘭移民。咁有一年我去探佢咧，我哋兩仔爺仲走去街度睇。如果我哋紐西蘭移民，我買間咩嘅屋？我買唔買得起？當時紐西蘭移民係2000萬港紙到啦，就好多，唔使考英文，就可以投資移民。如果要考英文嗰隻咧，就大概係400萬得噶啦。哇，爭咁遠？係啦，港紙嚇。咁就唔係呢個係我哋係諮詢嘅得嚟嘅信息啫。咁我仲同佢兩仔爺走去街邊睇嗰啲咁嘅房地產代理嗰啲咧。哇！離紐西蘭20分鐘一個農場，有200隻羊，有間屋，同埋有個谷倉。諗住養羊幾多錢咧？400多啲萬，400幾萬。400幾萬，即係如果我買咗香港間屋咧，綽綽有餘。咁兩隻爺就喺度睇話，我哋再唔得咪飲羊奶咯，係咪？第一，你係唔食羊肉，唔飲羊奶嘅喎。我去紐西蘭食羊肉㗎。點解啊？紐西蘭嘅羊肉真係唔騷㗎。真係假啊？佢啲羊食嘅嘢唔同啊嘛。即係我已經係行到咁㗎啦。咁以後就準備嗱仔，你畢業之後咧，就去報考大學。咁我盡快結束咗我嗰邊嘅工作咧。咁我就去紐西蘭。咁其實紐西蘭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咩咧？你都知道，你去到好難揾到嘢做。點解啊？人口少啊嘛。經濟唔發達啊嘛。咁但係我中意嗰種寧靜啊嘛。你唔覺得悶嘅咩？即係你叫我去一個牧場要養羊，我諗我唔得咯。敏儀，你知唔知？當你嘅生活係處嗰種夜夜笙歌，你係會好厭倦。所以你就會其實希望去一啲簡單嘅生活。
咁點知呢個時候咧，真係其實上帝嘅安排啦。我係從來冇諗到嘅。咁突然間咧，就香港一間報紙就問我願唔願意去佢哋海外分支機構去做社長。係。咁所以我當時就第一時間打俾個仔。我有兩個地方選擇。係。咁佢毫不猶豫咁揀洛杉磯。除咗洛杉磯，仲有邊度啊？倫敦。倫敦。咁所以終於決定有移民洛杉磯。所以你話問我點解移民啊？其實講白咗，係對嗰種社會生態嘅厭倦。中國嗰陣時係一個同而家比下，中國嗰陣時係一個好富有嘅一個社會，特別係所謂嘅北上廣、北京、上海、廣州。咁我係移民咗香港之後，其實翻去做嘢，因為我一移民香港啱啱就遇到金融海嘯。咁所以本來喺香港嘅生意就結束咗。咁然後翻去咧就繼續開其他嘅生意，同埋呢個有啲朋友之間嘅合作。咁所以當有咗呢個機會之後咧，就決定移民。其實嗰陣時我都40幾歲噶啦。英文唔係唔得，係好唔得。咁但係喺呢個時候你就要權衡啦。係。我有放棄而家嘅生活嘅舒適圈，去面對一種新嘅生活，對於我嚟講係個挑戰。但係如果呢個挑戰我能夠接受，能夠捱得到過去，咁或者會有一個穩定嘅，唔會今日唔知聽日事嘅生活。因為喺嗰個社會，你有好多機會，都有好多陷阱。所以我身邊好多朋友係，即係我成日總結就係，你喺嗰個社會度生活。你係今日唔知聽日事。我好多朋友都係，無論係做生意嘅，或者喺政府裏邊做官嘅，你會見佢即係毫無徵兆咁就出咗問題。係，所以當時我做嘅生意咧，我做一個總結，你每日做嘅嘢，都可以將你送入監獄。哇！咁好簡單，譬如講，我哋做印刷，咁你要會去一啲政府嘅部門。接到一啲單翻嚟，你要俾回扣佢。你唔俾回扣，你絕對攞唔到呢筆生意。但係回扣係犯法嗎？呢個就係你最難理解嘅問題啦。回扣係咪犯法咧？冇人講俾你聽係。今年可能唔係，明年可能係。攞回扣嗰個人，如果係官員嘅話，就係。如果佢嘅親戚朋友攞咧，犯唔犯法咧？唔犯法。冇人能夠答到你。冇人能夠答到你，所以你見而家好多所謂嘅貪官咧，佢哋嗰啲犯罪嘅行為咧有個咩啊嘛？縱容家屬喺呢個商業行為當中獲得巨額利潤。咁你點樣證明呢個佢縱容家屬係佢知道係佢受益嘅咧？譬如講，我認識一個官員嘅親戚，佢話我可以幫你將嗰個官員所在嘅嗰個部門嘅生意攞嚟做，犯唔犯法？當然唔犯法咯。咁你攞到嚟俾我做，咁我當然就要俾正常商業嘅回扣你咯。犯唔犯法？唔犯法啩？我個朋友就係咁入個監獄。咁即係佢係一個無罪嘅一個狀態，秩序嘅罪啊，一種無罪嘅狀態。所以你喺美國做嘢，其實你好清楚呢樣嘢你做犯唔犯法。如果你唔知嘅話，好簡單嘅啫。你請個律師問下，喂，我準備做呢單生意。譬如講，我哋舉個例子，我要喺美國買一樣設備，我送翻中國，有冇違反美國政府法律咧？你揾個律師就得啦。或者呢樣嘢禁物嘅，你咪唔買咯。但係喺中國嗰個社會，你見到每日都見到大家都做同樣嘅嘢。你突然間發覺其中一個人咧，係因此會有路路之災。咁你嘅即係我俾你每日都賺好多錢。你敢唔敢保證下一個唔係你？其實你頭先講到咧，講英文呢樣嘢咧，移民我諗好多朋友喺移民嘅故事裏面咧，都會驚驚地就係語言啊，語言唔係驚驚地，係好驚。係啦，咁但係即係我自己都係嘅，即係啱啱嚟美國嘅時候，學你話齋，唔係唔識，而且我係讀英文學校嘅，英文上堂全部都用英文。香港土生土長香港人，其實英文水準通常都唔差㗎啦。學校都聽講而家叫做咩 Band One 咧，已經係去到頂級㗎啦。即係嗰間學校係好學校嚟嘅，好多明星添
門個個都都出咗好多明星啊！你同明星好似好有緣喎，成日。係啊，真係嘅喎！我間學校嗱，即係邊個咧？我同陳淑蘭同班嘅。係啦，我嘅師姐有鄧瑞文，即係佢大我幾年。仲有一個師妹，好似都係佘詩曼，港姐嚟㗎嘛，好似。係啊，好多其實即係我哋學校真係好多靚女。咁佢睇得出。唔係我，係但係即係出咗好多嘅明星啦。咁但係英文學校啦，咁所以其實讀書嘅時候我自己都讀好多英文啦，即係聽好多英文啦，但係就唔會講好多英文喎，因為始終冇嗰個環境。冇錯。咁所以我啱啱嚟美國嘅時候咧，英文咧其實都驚嘅。咁我第一份工咧打工係喺個鬼佬公司做 salon 嘅。咁啊，哇要聽電話咧，你知我縮埋一邊嘅，電話響啊，你當聽唔到，自己做翻自己嗰個打即係入單啊，就唔聽咁樣。結果俾人即係投訴嘅，做咩佢唔聽電話啊咁樣？咁結果咧就硬着頭皮，唔係唔識英文，就啲英文係咁樣逼出嚟。咁所以好多人咧，我而家睇新移民啦，或者係嚟到美國居住嘅，可能啱啱開始佢唔係好敢講英文嚇。我哋嘅有個同事啊，起初講英文要閂住道門唔俾你聽嘅，咁但係慢慢習慣咗咧。係啦，慢慢習慣咗，逼住嚟講咧，唔怕撞板嘅。我話唔緊要，你講得出，慢慢人哋會糾正你嘅。我都記得好多時咧，嗰陣時我譬如話有啲字係講錯咗，你知我哋香港人咧講英文咧，有啲字 L 咁樣噶嘛，每一個地方有口音嘅。係啦，F 咁樣。咁但係即係會有人教你話，誒唔係咁樣講嘅喎，咁樣。咁慢慢咧就可以去學到。咁所以我覺得可以鼓勵即係一啲新移民嘅朋友，啱啱嚟到美國，如果你話驚青唔敢講英文，其實真係唔緊要嘅，即係講多啲，練多啲，撞板唔緊要。咁我覺得始終都會講得到嘅。其實移民呢樣嘢咧，我諗一個基本原則，就係你對你嘅原居地中唔中意？你中意我當然唔使移民啦。但係你覺得呢個原居地對於我嚟講，其實我唔中意。所以好多人問我點解移民，好簡單，唔使隱晦嘅。對原居地唔中意嗰種生活，嗰種生活令我冇安全感。雖然佢係一個曾經好繁榮嘅地方，但係呢種繁榮係令你冇安全感嘅話，喺呢個時候你就要勇敢咁行出嚟。美國係咪一個天堂咧？唔係，美國都有好多美國嘅問題。但係我覺得喺美國生活，同以前喺中國大陸生活、喺香港生活不一樣嘅地方就係咩？其實香港都好好嘅。同中國大陸生活不一樣嘅地方係咩咧？就係嗰種人與人之間嘅尊重，同埋你個安全感。你可以用法律保護自己，可以用法律去解決好多嘢。所以移民咧係一個好大嘅話題。以後咧有機會同大家講下咧移民當中另一個話題。做新移民一定要俾人呃嘅，咁你點樣度過呢個階段咧？咁以後都有啲故事同大家分享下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